好，而家係各界中國乒乓球九龍男比賽，而家睇緊係聖 Mary 對協恩第一場、第二場㗎啦。今日係 Round Robin 聯賽第二場，就係、第一場輸咗嘅聖 Mary 輸咗俾 Mary Lord 嘅，第二場而家對協恩雙打咧領先喎，6-3。接發球就大咗6-4，睇下有冇辦法先取一局先。唔得啊，對方已經熟習咗啦，即刻起板。失誤啊！對方有啲心急，2球中1球咁樣，暫時輕微領先7-5。哎呀，食發球7-6。冇啦，追翻頭先最多領先5-3定5-2，太心急。可唔可以第一局攞一局先？趁大未企穩陣腳。等下，尾局啦，最後3分。有啲穩啊呢球，叻9-8關鍵，睇下可唔可以10-8。對方有啲緊張啊！哎呀，接發球，入咗。哎呀，連輸2分啊！唔係咁樣連輸3分，輸翻第一局啊喎！對方推落網，10-10喎，丟數。點解10-9啊？再嚟啊！冇啦。哎呀！瞬間已經丟市，已經輸咗啦。咁第一局係丟輸12-10。好，第二局點解開咗波我都唔知喎。暫時對方適應咗啊，已經領先3-2。相持3-3，做法。呢啲咁樣領一領啊，都係難㗎啦。好5-3，唔結分嘅，輸咗唔結分，掛住講嘢，應該會5-4嘅，突然間又，即係分牌都唔係好專心啊。6-4。影分牌嘅係學生嚟喎都，好似。球證都係學生嚟㗎呢啲。原來咁啊！拉開咗啲7-5。瞬間8-5。應該瞬間輸幾分嘅咩意思啊？冇啊！呢場真係冇啦，拉開咗啦又。第一局雙打就睇嚟，第二局就正常發揮返嚟。第一局爭啲有機會偷雞。
好11比6，打完。